衫 OK 未？ OK。衫，你睇下點衫咪？睇下點衫咪？你知唔知支咪邊個㗎？我㗎嘛！你咁樣夾住我，下次咪聞到一陣膠味咯，大嚿。你入咗鏡啦，想俾人鬧啊！快啲走啦！入晒！應該冇事啦。呢個係製片，嗰個係收音。導演你好，我叫大嚿，睇得出，有冇收過音啊？我每日翻工都收人聲㗎。係，翻咩工啊？管理員，圖書館管理員。咪嘈！唔得啲。飲杯。係咁撈嘅，嚇係呢撈嘅。好嘢，好嘢。喂，趁佢哋行開咗啊，快啲食啦！好食。勁㗎啦嘛。小心問下都唔得。都冇問題。你等等，喂，攞翻嚟啊！咪走啊！攞翻嚟啊！做乜嘢大嚿？收聲啊嘛！你收欣欣把聲啊嘛，你做咩收夏姨把聲啫？即係阿欣欣好彩咁行，我聽見夏姨喺度啊，好衰啊！唔好咁啊，大嚿！你知唔知你一個人 NG delay 咗我哋成個組幾耐啊？哎呀，你唔好再懟咗得唔得啊？啊，你使唔使做嘢？你唔識揸乜？你唔好過嚟啊！我講咗番茄，口花花。我係口花花嘅喎，但係你唔中意咩？啊？嗯。哎呀，嗱，好簡單，全程將支咪對住欣欣，停，喺呢度，舉高啲，會影到啊！入到咩啊？你哋想我條片入黑社會？你哋唔係電影公司嘅咩？咩電影公司啊？黃 Sir 啊！電影公司黃 Sir 啊！唔拍啦！咪玩啦！唔拍啦！要！阿榮，幫我 set 機，你兩個幫我企喺度。大嚿。埋位啦，望。痛啊！咁大力。我係問邊個拍嗰條片啊？係嗰個。玩你，加個呢個。係你啦嘛？我係啊。可唔可以喺度拍條片？我要贏過佢嘅。哇！雞哥，咁我仲有冇機會啊？死開啊！香港最勁嘅電影公司啊！